Hello， 大家好，大家好。誒，好似我哋對上一次同大家見面嘅，應該係7月頭啊嘛。係7月頭。但係就唔係我嚟嘅。係啊，我就想同大家介紹下啦。係啦。嗱，咁之前咧，我哋就會由我同阿 Peter 啦，我都介紹翻我啦，芝芝啦咁樣。我同 Peter 咧就會介紹喺我哋嘅直播間度介紹啲產品俾大家啦。咁但係咧，由今日開始咧，我哋會有個新嘅主持人。唔係客席啫，客席。應該有80%嘅客席嘅主持啦。咁我哋介紹下先。阿平係啦，咁咧亦都我哋好多人稱呼我哋做國士嘅國士。好啦，咁點解叫國士？我哋就暫時賣個關子，係啦。咁不如咁啊，我哋即係其實好多人都未見過你啦，直播間。你要唔要介紹下自己啊？我咪叫阿平咯。係啊，你做主啊嘛，你睇下介紹今日帶啲咩優惠俾我哋。咁樣啦，我哋都直接入去我哋嘅主題啦。係。咁嗱，不如咁話翻俾大家聽，今日我哋要帶啲咩俾大家先？今日咧就哇正啊！今日嗰啲又有煲，有鐵煲，有刀，真係我都未見過咁抵嘅個優惠。係啦，咁但係咧，我哋介紹優惠俾客人之餘咧，我哋都要送翻啲嘢俾大家㗎嘛。咁買滿幾多錢送？冇錯啦，你講啦。係啊。首先我哋送啲咩俾大家咧？我哋買滿1000蚊咧，就會有呢個免費嘅送貨服務。咁好？係啦，仲有第二樣嘢係，好似阿平你，因為你今日嚟送俾大家㗎喎。買滿1000蚊就送水果刀。咁即係我哋買滿1000蚊會有免費送貨。有免費送貨，兼且送埋呢把水果刀。呢把水果刀有咩特別啊？呢個切生果啦，有時你可能批皮啊嗰啲都得。係啊。嗱呢個咧其實唔好諗住送嚟嘅，我哋。唔好諗住送俾大家嘅就一定唔係好嘢。係啊。呢一個咧，首先我哋講翻咧，其實佢同我哋平日賣嘅刀具咧材質係一樣嘅。只不過一個話即係 size 比較細啲。咁我哋叫蔬果刀或者水果刀啦。咁其實佢個耐用度同個鋒利度咧都一樣係非常好。係啦，咁今次咧我哋都係再提提大家啦。今次我哋買滿1000蚊咧，就可以免費送貨。免費送貨。同樣買滿1000蚊，除咗送貨之外，我哋送咗把德國孖牌嘅蔬果刀俾大家嘅。好啦，咁不如咁啦，我哋直接入我哋今次嘅主題啦。好。係。咁我哋今次都有啲我哋啲王牌產品介紹俾大家嘅。咁第一款王牌係我哋嘅，梗係送水果刀。我哋都係啦，王牌嘅產品。我哋孖牌最出名係啲咩咧？刀具啦，梗係。冇錯。咁不如我哋講一講，我哋今日介紹一款啲咩類型嘅刀具俾大家，不如？嗱，我哋今日介紹款咧就係Trinpong嘅中式菜刀。係啦，我今次介紹一個兩件裝嘅。係啦，兩件裝嘅。係啦，咁呢個就中式7寸菜刀。咁啊配一把我哋簡稱叫瓜刨兩件裝嘅刀裝啦。咁我哋一般咧，其實而家咧比較普遍，我哋會買啲咩類型嘅刀，或者市場上面比較需要用咩刀多？就係頭先阿平介紹嘅菜刀啦。因為我哋好多時咧會斬下雞啊、雞下肉餅啊等等嘅。咁呢一個咧個手感係非常好嘅，因為佢呢啲手柄咧做晒人體工學設計啦。咁而佢呢個刀咧個 size 嘅長度咧非常適合我哋亞洲女士。係啊。係啦。咁佢又唔會話十分重啦。咁當然佢始終配合翻我哋可以斬雞啊、雞肉餅啊等等啦。咁佢會變相嚟講都有一定嘅重量嘅。係啦。咁個瓜刨輕巧喎，見到。而家係喎，同埋呢個瓜刨我覺得幾好嘅之處就係咧，好多時咧我哋喺度煮食嘅過程咧，好多時都會例如蔬菜蔬果啦，例如可能薯仔啊、芋頭啊等等咧，好多時咧都有啲硬身少少嘅嘢，或者可能青瓜啊嗰啲。係啦，咁佢都會有啲可能一啲黏咗入去個位啊，或者一啲牙嘅位。咁佢呢個瓜刨嘅設計咧，佢成支尖身啦。咁前面尖端嘅位置咧，可以做一個即係稍為挑咗頭先我講話一啲唔好嘅位置出嚟。呢個真係好輕啊，真係好舒服喎，揸上手。呢啲係好貼手，同埋咧任何客人都好需要嘅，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哋唔淨止係可能批蔬果啊。即係可能煮餸嘅時候需要用，可能批薯仔啊、青瓜等等啦。咁有時可能切水果、蘋果啊、梨啊咁樣。有時咧啲瓜刨咧，我批咧，我用其他牌子嗰啲咧，咁一批嘅時候咧，係連埋嗰啲肉咧一次過批晒出嚟喎。但係我見呢一個咧好薄身啊，咁
咁佢就應該係一線過一，淨係批皮咯，真係。係冇錯啦，即係啦係你呢個咧就係任何即係方便所有客人喺批皮嘅時候可以批到薄身嘅皮啦。之餘咧，因為其實我哋嘅瓜刨咧唔係話淨係可能單邊貨左手客人右手客人啦，因為呢個設計嘅刀鋒嘅緣故咧，其實我哋批皮嘅時候咧，大家可以見到嘅。係。佢兩邊刀鋒嘅，所以有啲客人可能向出批，或者向入批都得。甚至可能左手右手嘅行咦？都方便。咁如果左腰有嗰啲兩方便咯，呢個。係啊，即係佢冇話局限咗好多，即係客人可能係規定咗做某啲或者即係淨係放右手嘅客人先可以。咁啊好好喎而家。咁你呢個哇咪住先，呢個價錢幾多錢先？嗱，講一講先嗱。係。呢個價錢咧，其實我哋平日專櫃咧係要賣898蚊嘅。898蚊。係啊，我哋平日其實講緊淨係頭先講個瓜刨咧。其實我哋個瓜刨都要129蚊。哇！129蚊，咁今日直播間幾多錢先？今日直播價係啦，咁大家估下幾多錢先？你800幾蚊，今日直播價400幾蚊啦，應該。平日如果有機會咧，可能你行開去百貨公司咧，我哋做優惠咧，有機會真係要400幾蚊嘅。係。因為始終我哋孖人牌都有一定嘅價值啦。係。即係我哋係喎，未問你有冇睇我哋上次嘅直播先？梗係有啦，次次都捧場嘅。冇錯，上次我哋直播嘅主題係咩？知唔知？記得刀具啊嘛。唔係，我哋梗係賣刀具，我哋有主題嘅。係。主題係。你哋嘅週年啊嘛，冇錯啦。嗱，我哋咧上次7月頭做嗰個咧就係配合翻我哋孖人牌咧，今年2026年就係成立295週年。係啦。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咧今次迎合翻呢個主題，都係講緊孖人牌我哋嘅刀具好歷史悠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都有個精選嘅優惠價俾大家。咁個優惠價？好，噔，直播優惠價。哇！唔係嘛？298蚊，298蚊，係。咁呢個咧哇！298蚊真係太抵啦。冇錯啦，咁嗱呢個咧第一個我哋黃牌產品啦。咁如果大家咧有啲咩查詢唔明啦，可以喺直播間下邊呢度可以留言俾我哋。係啦。或者有啲朋友咧想即時收藏咗佢咧，下邊呢度有條 link 啦，係乜嘢咧？www.suling.com.hk 大家就可以下邊呢條 link 度撳入去，擺落購物車度先。咁轉頭儲埋一次過，買齊1000蚊就可以有免費送貨，兼且有埋把水果都送埋俾你。係冇錯。好啦，好，事不宜遲。咁我哋嗱頭先講我哋最厲害就係刀具啦。係啦。咁我哋就1不離2，2不離3，係啦。好啦。咁啊，頭先講緊咧，我哋就係最常用嘅刀具啦。係啦，頭先我哋講咗菜刀啦。係啦。咁但係你知道啦，即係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客人客群㗎嘛。係啊。咁有啲客人就希望就係即係歡我哋平日家用，但係有啲人唔係啦，佢追求一啲特別啲嘢。咁梗係啦。係啦。一定要追求特別啲㗎嘛，冇可能一把刀用晒㗎嘛，其實就係啦，冇錯啦。咁我哋即係一般嚟講都好普通一把不鏽鋼式嘅刀啦。係。但係今次咧，我知阿平亦都同我哋一齊準備咗一啲特別少少係。我係第一次見到直播間先會有呢把刀。呢個亦都係我哋從來未試過喺一啲網上嘅地方做。我成日都覺得呢把刀好靚嘅。係啦，咁我哋不如咁啦，我哋都介紹一下我哋嘅刀具啦。好啦。咁咧，大家會見到咧呢把刀咧，首先係巧拔好特別啦，好靚咯，係啦，即係因為即係唔係一般我哋平日賣嘅刀具啦，你見到佢都設計到嗰紅色，紅當當咁。係啊，咁呢個咧其實送禮啊，冇錯啦。我哋中國人最講嘅係乜嘢？包裝同埋好喜慶係嘛？係嘛？咁所以我哋做一個紅色嘅嚇，好啦。咁大家知唔知道咧？阿平你知唔知道？有冇讀歷史啊？歷史比較差啲，中國歷史係比較差啲，但係唔緊要嘅。但係我知道呢一把刀係有啲根據嘅，關於我哋中國歷史。有啲咩特別？有冇分享下先？嗱，呢把刀咧就你見唔見到佢點解會有一個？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可能呢把刀比較細啊，睇唔睇到啲有刻咗個字落去嘅？係啦，即係因為代表我哋中國嗰個7個朝代。冇錯啦，因為我哋其實中國咧最盛世咧。
其實有7個朝代嘅。咁啊考下你啦。咁我梗係嗱，邊7個朝代？我就為咗咁樣，因為我中史都麻麻地。唔會嘅。但係我就為咗呢個直播咧，我都同大家有讀過下書。去記一記啦。 OK，啦好。好，咁咧就分別其實就係秦、漢、唐、宋、元、明、清呢7個朝代。勁。係啦，因為呢7個朝代係我哋中國嚟講最盛世嘅7個年代啦，朝代啦。係。咁佢特別之處就係我哋孖人牌咧，呢個刀嘅系列咧，有少少特別，就係講緊紅色啦，好喜慶啦。係啊。係啦，咁其實咧呢個系列咧，我哋中文叫佢龍刀系列。龍刀系列。咁如果英文我哋叫做 Thrilling Dragon。咁其實點解咧？因為龍咧喺我哋中國人嘅世界裏面咧，係一啲即係好第一喜慶啦，同埋一啲係好有 power、好有能力嘅。好有能量。係啦，好有能力嘅一個吉祥物咁樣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利用龍呢個做一個系列。咁配合埋我哋最盛世嘅7個朝代。係啦。咁佢命名咗呢，即係佢設計咗呢個刀具。即係特登做呢一 set 刀出嚟嘅。係啊，咁當然啦。咁頭先講過，我哋有7個朝代啦。咁所以咧，其實佢係有用我哋其實設計咗7把刀。咁今次咧，我哋就會帶咗3把刀，3把款式嘅刀俾大家。OK。咁我哋一間就做一介紹下啦。咁好啦，咁呢個7個朝代係點樣去設計咧？其實就係好似陳亞平講啦。其實如果你有留意到嘅話咧，其實每一把刀咧，其實刀上邊咧都會有唔同嘅朝代。咁當然大家唔好誤會啦，因為曾經都有客人會問我：咦，小姐呢個秦字喺把刀面喎？係咪秦代先有啊？秦代先設計啊？其實就唔係嘅。咁佢最主要係乜嘢咧？其實就係佢係因應唔同嘅朝代，只不過係設計咗刻喺唔同把刀上面嘅啫。係啦，咁而每一把刀上面除咗唔同朝代之外咧，其實佢都有一啲詩詞喺上面啊。有詩詞㗎？係啦。咁因為都有少少細啦。係啦，因為水果刀就冇辦法啦。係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可以即係如果真係可以想細心睇翻我哋刀面有啲咩詩詞啊，或者佢係可能每把刀上面刻咗啲咩字咧，印咗啲咩字咧，其實可以上翻我哋官網啦。又或者去翻我哋德國孖人牌專櫃，其實我哋都有展示到你刀具出嚟嘅。好啦，咁都介紹一下俾大家。但係我見咧呢把刀咧有啲唔同嗰啲鋼材。係啦，冇錯。咁當然啦，其實鋼材佢都係用緊孖人牌嘅特殊配方嘅鋼材。但係大家咧會見到特別之處就係有啲黑色喺度。係啦。因為好靚啊，我覺得。係啦，冇錯。咁大家會見到，即係佢即係特別好型格、好酷啦。咁其實點解會有啲黑色咧？其實本身當然我哋嘅鋼材依然係一個不鏽鋼嘅顏色。但係我哋點解會見到佢黑色喺面咧？其實咧，我哋就做咗一個技術，就叫做一個 PVD 嘅鍍鈦技術。係啦。咁佢就將呢個黑色去倒上個刀面嗰度。咁有咩好處咧？特別係當我哋切割食物嘅時候，冇咁容易黏住把刀。冇錯啦，因為咧坊間我哋成日都會見到咧，好多時咧一定個刀面咧一定有啲蝦紋啊。哦，即係好似啲夾紋一格格咁樣。有啲人講咩瓜子啊紋啊等等咁樣，即係啲唔同凹落去嘅紋路。先做到個唔黐刀嘅效果。但係呢一把刀都可以啊？可以，因為我哋就係設計到呢個鍍鈦呢個技術，令到佢切割嘅時候，即係有時可能舉例，可能你切啲肉片啊，即係我唔講大刀啦，可能切啲肉片啊，或者可能有時你切啲番薯嗰啲番薯都得啊。可以，或者因為好多時例如你切啲咩青瓜，咪一片片會貼住。係啊，次次都要撥出嚟。係啦，咁就即係講真，即係你會覺得好唔方便，因為你切下切住咁又要用手撥。咁呢個咧就嗱，都係同翻大家講啦。咁你話係咪完全唔黏咧？咁我哋即係話佢冇咁黏啦。係，明白嘅。係啊。好啦，咁啊講到呢個時候，阿平你肯定好想擁有咯。擁有啦。係啊，因為我見到我揸你講咁耐，我揸住隻手刀柄咧，我覺得好舒服。材質係咩咧？係啦，真係好舒服。我自己覺得係木紋嘅刀柄嚟嘅。咦，我如果冇記錯咧，好似係叫帕架木啊。係。帕架木。好舒服，真係。係啦，佢做到咧呢個木紋咧，第一唔容易跣手。即係拎上手咧，唔會話好似以前可能市面上買啲刀不鏽鋼煲嘅刀柄咧，好跣手嘅嗰啲。好跣手同好似好冰冷嘅感覺。係啊。咁呢個咧，你會覺得
好温暖啊，好温暖。係好。你試下，俾你感受下好個温暖。温暖啦，同埋好 warm 嘅感覺。warm 係啦，咁同埋佢呢個位置啦，係手柄同刀身之間做一個我哋叫一個指撐位咁樣啦。哦，即係切嘢相對嚟講就舒服㗎咯喎。係啊，握位會比較舒服啲咯。係啦，咁事不宜遲，我哋講咗咁耐啦。係。我覺得直播間嘅朋友一定好想知道咩價錢。係啊，呢個真係啊！我第一次見，我有。嗱，一般啦，請我講啦，好似頭先同我哋第一把菜刀同一個系列嘅刀仔，應該我哋頭先咪話送把刀仔俾大家嘅。送把刀仔俾大家。咁當然啦，佢因為始終都係基本款啊。係真係基本款。係啦，咁佢通常會賣幾多錢咧？其實都係百零蚊。係。但係呢一把，頭先我哋講咗咁多嘢啦。呢一把我覺得嗱，好老實講，佢又有埋呢個動態技術，有埋木紋手柄，我覺得平時單價應該過千㗎啦。誒，平真係平啦，係咪啊？係啦，即係其實我本身就好尊重你，我都尊重你，所以我就想嗌你做平姐，嗌聲平姐。唔使芝芝姐，係。咁咧，因為好似你睇平姐，即係幾有經驗係咪？冇錯，你講啦。其實佢真係要過千，真係過千。係啦，咁其實如果你話真係，如果有行開百貨公司都知嘅，其實呢把刀咧，如果平日買咧要1199。1199。係啦。咁今日直播唔需要呢個價錢啦，係咪啊？我哋為咗回饋翻我哋啲客人，係啦，尊貴嘅客人，冇錯啦。咁我哋今日直播加幾多錢先？我哋呢個半價都唔需要。嚇？冇錯。即係幾多錢啊？半價都唔使。好啦，俾個驚喜價你。好，呢個頭先講原價就1199。1199，半價都唔使啊，500零蚊啦，應該係咪？平啫，平啫。好，好嚟啦，開盤。直播優惠價，小平姐。直播優惠價528蚊。哇！真係抵啊！真係抵啊！真係唔買唔得喎。係啊！我真係突然間轉頭擺落購物車度先真。嗱，都係啦，有需要嘅朋友可以擺落購物車。有啲咩想問我哋咧，可以直播間直接留言俾大家。係啦。好。好，咁事不宜遲，咁啊龍刀你頭先話帶咗3款嚟啊嘛，係咪？而家先係第一款。係。咁好啦，第二款係乜嘢咧？因為頭先講啦，我哋有啲客人就習慣用菜刀。係。咁有啲客人咧就用其他尖身嘅刀啦。係。咁但係有時可能做啲好輕便嘅嘢。有時我未必話即係下下都斬嘢咁樣，或者切肉咯，切下有時即係打邊爐。雖然而家咁熱啦，但係都唔會話喺屋企打邊爐。都會啊會啊，因為其實講真喺屋企煮係會比較乾淨啲啦，一來就同埋成班嘅 gathering 都幾好，係咪先？好啦，咁我哋都唔即係即係耽誤大家嘅時間啦，都快啲講俾大家。通常咧呢個做啲輕便，可能切啲薄片啊，或者切啲瓜類啊等等，或者甚至可能有啲客專係分翻切啲熟食都可以。熟食都得。係啦。好，咁不如咁啦，我哋直接話俾大家聽個優惠幾多錢？係咯。嗱，頭先嗰句就528。頭先嗰個嗱，頭先嗰個係咁樣嘅嚇，頭先嗰個。今次都俾個驚喜價大家啦。頭先嗰個就水果刀咁嘅形嘅。528。係啦。我哋呢個多用途刀，我哋直接話俾大家間價錢幾多？但係頭先528呢個就600零蚊啦。600蚊我哋唔收你。都唔收 ，OK 好。今日係芝芝姐話唔收你600蚊。我知 OK 啦。OK 好。咁今日係直播優惠價。直播優惠價568蚊。568蚊。係啦 ，C3 嘅568蚊。好啦。係啦。咁頭先咧，我哋都講咗3款刀啦，係咪？好啦。係，跟住龍刀係2款啫噃。係嗱，龍刀講咗2款啦，咁但係我哋就講咗一把菜刀啦，一把多用途刀同埋一把水果刀啦。咁因為其實頭先講，其實香港嘅市場，我哋亞洲人多都係用菜刀多。係啊。咁但係而家即係可能有啲比較年輕啲啦，咁可能佢真係唔斬雞，或者又唔堆個餅，但係又好欣賞我哋一啲咁特別嘅刀。係啦，咁所以你就揀咗呢一把。係啦。係啦。冇錯，呢把係啲乜嘢咧？呢把我哋叫西式廚刀。係。個長度都比較長喎，咁呢個其實佢會比頭先菜刀長啲嘅。係。咁菜刀咧就會係7寸。哦，咁呢個應該就望落去都有8寸。係啊，呢個係8寸。係啦，咁呢個8寸嘅俾大家睇睇啊，8寸廚師刀。
係啦，咁大家咧就會我奇怪喎，呢個咧平時咧你話呢個係中式㗎嘛？係啦，但係點解會個頭位比較尖嘅？係啦，冇錯，因為我哋其實頭先菜都我哋稱呼中式刀啦。係啊係啊。咁但係因為我哋即係始終有好多唔同類型嘅客人啦。係。咁我哋都希望喺一啲特別嘅系列裏面有啲唔同類型嘅刀，因為呢把咁尖，你會見到咧刀背比較平啲嘅。呢個位係冇錯，刀鋒比較彎啲嘅。係。咁呢一隻咧，我哋稱呼佢做廚師刀、西廚刀。哦，西廚刀。係啦，咁呢個西廚刀咧，基本上就已經係代替晒我哋菜刀嘅。哦，即係如果你唔斬嘢，係啦，你唔剁嘢，你純粹係切嘅，咁你可以考慮呢一把。係。哦，呢個幾方便喎，佢手握位都好舒服喎，同埋咁大把8寸咧，呢個8寸咧都好輕巧啊。哦。係啊，真係好輕巧。所以其實嗱，而家呢度我哋見到啦。因為佢大把嘛，你會見到個送字啊呢個，係啦，因為始終佢放大咗嘛把刀，係啦，咁大家就好明顯見到把刀嘅刀面。咦？佢有啲特別喎，而家揸住大把就係啦。咦？見唔見到刀柄位啊？係啊，有一個孖人牌嘅雷射 logo 係啊，有啲哇好靚喎呢個，平時啲刀都冇嘅喎。所以就係話點解我哋要買一啲咁特別系列嘅設計就係咁樣啦。咁唔係淨係收藏啊，使用嘅時候都好方便嘅。哇，好方便啊呢把，同埋真係咁大把8寸咧，其實真係都好輕巧。好，咁我哋不如咁啦。咁我哋咧直接係講個優惠價俾大家。嗱，頭先就500幾蚊，唔係，但係我要講一講呢把刀原價幾多錢先。好，你講下先。頭先講啦，細嗰把刀1100幾啦。係啊。其實我哋殺身啲，即係比較大啲嗰把多用途刀咧，其實原價1399。咁如果呢一把又大啲嘅話，我自己覺得1100蚊就到。差係嘛？經驗真係經驗。唔係經驗。冇錯。嗱，其實呢把刀咧，如果大家有行開我哋孖牌公司，係啦百貨公司咧，其實見到其實呢把刀咧，單一把其實呢把我哋叫西式廚刀啦，龍刀系列嘅，咁其實要1799嘅。哎呀，真係估中咗嘅又，都話你有經驗。係。咁而家直播間係幾多錢先？呢個我都唔想大家估啦，直接講俾大家聽啦。今日我哋直播優惠價628蚊。628蚊。哇，628蚊一把8寸嘅廚刀啦，係啦，哇8寸啫喎，628蚊好抵嘅呢一個。冇錯啦，咁好啦，大家記得啦，如果有興趣嘅朋友，盡快加入購物車。數量好似唔係好多。數量唔多，因為其實我哋一啲咁特別嘅系列嘅刀咧，其實我哋準備咗10把俾大家嘅啫。嚇！喂，咁大家撳落去購物車度先，先擺咗落去先。係啦，一次過夾齊單價1000蚊，我哋真係加唔到俾大家。係啊，因為呢啲咁嘅價錢，咁平嘅優惠，真係好抵嘅呢一個，擺落購物車度先啊呢個。咁啊加下，大家就好快到1000蚊㗎啦。1000蚊就嗱講1000蚊送乜嘢先？頭先講咗啦，我哋送唔係，我哋頭先送2樣嘢嘅。係。今日再送多樣嘢俾大家。送乜嘢？送我嘅誠意俾大家。誠意啊！係啦，咁誠意就。又係得單把唔係好夠啊！冇錯啦，誠意係啦，頭先阿平又講得啱啦，因為點解咧？其實我哋頭先講全部都可能菜刀啊、廚師刀啊、水果刀，咁但係有時，我又想擺嘅時候好擺啲，係，因為你知咧，有時即係東一把西一把又係點樣？係啊，真係好危險嘅，尤其是你冇刀咗啊嗰啲咧，跟住就左塞右塞，跟住攞嘢嘅時候就好容易。係因為有啲人可能擺喺櫃桶啊嘛。係啊。係啦，咁我哋咧。為咗即係有時有啲客人真係想可能第一將刀具分開生熟食物分翻啦。係啊，我係呢啲人嚟嘅。係啦，咁你通常就係即係一把切肉一把切蔬菜。係啊，因為習慣咗真係生熟比較分開啲，同埋因為驚好似交叉感染咁。係，都因為始終特別而家都好多即係病菌啊、病毒啊。好啦，咁我哋不如啦，我哋直接去下一個優惠啦。係。好，咁頭先講咗啦，我哋介紹嗰啲單把嘅刀具啦。係。今次我哋就介紹個刀座套裝俾大家啦。係。咁頭先咧，冇錯。頭先咧，如果有啲朋友咧，又想要一把菜刀類型嘅，係。又想要一把廚刀咧，呢套就啱晒你啦。冇錯啦，咁我哋介紹下裏面有啲咩先？係。我哋有把頭先介紹過嘅 Twin Point 嘅中式廚刀。哦。嗱，咁啊可以都係肉餅啊。
試下大型嘅蔬菜入去啊！誒，不如你介紹第二把咧？呢把就係嗱廚刀嗱，我最中意嘅用切嘢啊，就咁切片肉啊嗰啲啦。係啦，咁如果有啲客人佢話誒我唔需要分生熟嘅，呢個專係可能切下薄片薄片嘢，係啦，輕巧嘅嘢。但係如果你好似話有啲客人講求，可能屋企有小朋友，即係想生熟食物分開，你就可能一把專係切生嘅。可能啱啱阿平介紹嗰把廚刀，我哋可能蔬果係啦，跟住另外一把生果刀，係啦，即係3把刀。咁連埋一個刀咗，咦？隔離仲有啲嘢咁樣。冇錯啦。呢個好正啊！呢個我曾經買過啊，呢個。因為呢個咧係孖唔牌咧，我哋一個直膠嘅鑊鏟，一個細嘅直膠鑊鏟。咁佢內高溫就230度嘅。同埋我買過咧，係因為我中意佢呢一個。點解咧？佢好貼嗰啲鑊邊啲汁啊！哦，係啊，因為佢比較薄少少。係啦，同埋佢呢個咧好，即係佢內高溫啊。係。有時可能放啲少少嘢落去，跟住炒兩炒，唔會話攣咗。咁 OK 喎，呢個。係啊，因為有啲就會攣㗎。呢個設計幾窩心喎。係啊，所以我曾經買過呢個，我覺得呢個好好用啊，呢個。呢個好似都成300蚊㗎。要啊，我嗰時買好似200零蚊啊。而家你數，而家有埋個咗，有埋個直膠鑊鏟，仲有呢個。刀咗會唔會好難搞啊？其實唔會難搞。其實好多客人買刀咗套裝咧，都好擔心洗唔洗得啊，發唔發毛啊？咁但係我哋怕唔怕先呢個刀咗？呢個應該唔使怕嘅。點解咧？因為孖又唔使怕好多嘢。原來係咁樣。係啊。嗱，呢個有啲乜嘢啊？哦。點解會唔怕？我知。因為有啲窿。有啲窿有咩好處先？有啲神秘嘅。有啲神秘。係啦。咁佢嘅窿嚟做咩咧？嗱，唔係叫你洗喎嚇。係。因為點解咧？我哋成日即係夏天啦，好悶熱㗎嘛。係啊。噏焗咁。係。咁其實咧，佢設計呢個窿咧，其實目的就係方便咧客人咧用完啲刀咧，咁我哋都抹一抹啦，係咪？係啦，咁擺翻落去嘅時候通爽啲。哦，咁啊幾好喎呢個。係啊。因為我平時用開啲刀咧，我就習慣咗抹乾先放落去嘅，因為我怕啲刀具咧有啲水㗎。係。呢個係嘅。係啊，都唔錯喎！你嗰啲係啊，所以我就好中意就抹完之先先。同埋我覺得呢個刀座應該好多客都中意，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好多時咧，即係可能市面賣或者大部分好多刀座都係斜斜地嘅。斜斜地係啊！擺個刀座咁樣壓多少少位。係啦，咁呢個就好似直立式啲。係啊，同埋我見到佢有得嗱，譬如我呢個窿位，我可以放啲鑊鏟啊、湯殼啊放落去。但係我見到你除咗呢啲，仲有一嚿嘢㗎噃。呢個我知道孖人牌最好賣㗎。呢一個你成日買到斷貨。係啊。好。呢個係咩嚟先？呢個咧我都唔阻大家唔拆開啦，俾大家望下。嗱，呢度見唔見到大家？係啦，咁呢度咧係一套6對。6對？係啦，6對玻璃纖維嘅筷子。我冇聽錯，6對？冇錯，咁樣佢呢個設計咧就分咗6隻顏色嘅。係。係啦，咁啊方便翻啲乜嘢咧？其實就方便翻你一人一對，屋企唔同成員，咁就衞生好多。咁同埋呢個咧，你冇諗住睇個樣好似膠喎，咁就應該可以叫玻璃纖維。係。一般膠咧，你就真係可能食飯啊，你打邊爐就唔得啦哇！嗰陣時落個麵啊。係，因為有怕咧就係打邊爐就開櫃桶攞第2對筷子，食飯又攞第2對筷子。係啦，咁同埋呢個就方便啦，即係你直接可能我煮完麵直接食，或者你可能直接。即係呢個打得邊爐喎。打邊爐可以。哇！正啊呢個。煮麵啊等等可以清潔嘅話，你可以直接落洗碗碟機都冇問題嘅。哦，好。不過留意翻唔好乜嘢，唔好油炸啦。哦。即係雖然佢唔係膠，因為膠唔耐高溫啊嘛。係。咁但係佢就玻璃纖維嘅，咁你可以即係。直接煮食都冇問題，但係記得唔好油炸。哦，好，6對筷子送埋。係啦。哇，好正啊！咁即係話呢個好抵喎，嗱有把菜刀，有把7寸嘅日式廚刀，仲有把水果刀。係啊。跟住之後有埋個紅色嘅直膠鑊鏟。哇！呢一套咧嗱，6對筷子。頭先阿平我見到你講第一個介紹嗰個產品咧，即係淨係個菜刀加個刨，原價其實好似都800幾蚊啦。你頭先講係878蚊咯。係啦。咁呢套特價都要淨係咁樣都要係啦。呢套啊。係咯。呢套你講特價今期？今次特價。正價啦。正價3000零蚊係嘛？唔係話。要唔要啊？喂，唔係喎，睇翻資料真係要3000啊！係咯，因為你又送咁多嘢，點搞啊？好啦，嗱，咁我哋不如啦，話俾你，可唔可以呢一個平少少？今次直播係啱嘅朋友，係先撳呢個購物車先，係價錢真係破天荒。頭先我哋講即係幾錢啊？
咁好啦，我哋都用啦，我哋都唔平平地嗱，本身係3000幾㗎嘛，係咪？3299。3299，唔好4個數字，我哋可唔可以？1000蚊？1000蚊唔使得唔得先？999我都覺得有少少貴。我知道。俾個好意頭。你記唔記得咧？我哋咧早幾輯直播㗎。係。嗰個即係我哋嘅 partner， 我哋主播叫咩名啊 ？Peter 啊嘛。係啦。佢最中意啲乜嘢咧？白。冇錯，就係呢個。哇！3條8。3條8呢啲真係大家。哇！冇睇錯嘛？你係咪整錯咗個價錢啊？冇，因為我哋咧其實即係首先講啦，因為有啲客人真係未用過孖唔係嘅刀具，即係聽就聽過啦，係咪？我聽就聽過，我都有用嘅。係啦，即係我哋梗係有用啦，係咪？又知道啦。咁但係好多客人可能真係未用過，咁又想試一試用，可能但係買一把佢就諗緊，哎呀我第二日會唔會再買第2、3、4把？會啊，就係。係啦，咁所以不如咁樣啦，我哋直接做一個套裝優惠俾大家啦。係啊，咁所以今次就係哇，我都未見過3條8原價3299係咪啊？冇錯，3299而家係3條888，好意頭啊！冇錯。嗱呢個真係好抵啊！我陣間要交落購物車呢個真係。咁你係咧轉頭落步即刻交。梗係要啦，嗱諗啊！你多唔多我先？首先。嗱，都係嗰句啦，我哋而家咧就留咗20套俾大家。20套俾大家。都係嗰句啦，賣晒真係冇㗎啦。因為你睇下啲價錢，即係1000蚊都唔使。係啊，你有埋鑊鏟、刀咗、筷子，係咯，真係好抵啊！嗱，事不宜遲啊，如果啱嘅話就擺落個購物車度先啊。好。咁我哋啱啱就講咗5件產品啦。係。好，即係關於啲刀具咧，最主要。係。咁而家咧，我就想同大家介紹下一啲鑄鐵煲。鑄鐵煲好喎。係啦，好。咁啊，鑄鐵煲嘅話咧，咁介紹一個今日比較特別少少嘅鍋俾大家先。點特別法先？好啦，因為一般傳統我哋個稱呼叫煲咧，就比較高身啲啦。係啊。但係呢個咧就有少少唔同啦。係。佢就比較扁啲嘅，大家會見到。係。扁少少，扁身啲嘅喎呢一個。咁呢個咧其實係一個特別嘅設計啦。係。大家會見到咧有個剔剔咁嘅設計。咦，好似個 Nike 咁啊呢個。係啦，咁我哋就費事人哋話我哋抄人。係，唔好意思，sorry，唔好意思。係啦，咁我哋呢個咧個剔剔嘅設計咧叫 Chistera。哦。係啦，咁其實係一個特別嘅設計就係一啲外國嘅球類活動。哦。係啦，其實佢個原理就係話我哋煮食嘅時候個蓋夠重。咁佢就沿住一啲剔形嘅設計，呢個球類活動呢個設計。即係嗰個原理啦，食物落翻啲水即係好水分可以落翻啲食物。啲蒸氣放翻落去，咁樣上落。係啦，咁同埋呢個有別於一般嘅煲咧，你唔好諗住佢形唔同咗，會唔會啲材料又唔同？係啊，呢個好似佢真係個形啊，真係有啲唔同真係。係啦，咁佢就其實個設計咧，其實就矮啲嘅。係啊，矮身啲嘅。而家嘅各位觀眾睇唔知睇唔睇到嚇？佢個高度係咁樣嘅，一隻手指位嘅。冇錯。咁係啦，咁點解你要設計到咁矮咁闊咧？咁一般你話我哋平日燜嘢用高身啦，燜嘢煲湯係會用高身。咁呢個可唔可以燜嘢？冇話唔可以，都可以嘅，我覺得應該。咁但係我覺得除咗燜嘢，佢有樣嘢都幾好。會唔會即係如果咁矮身啊，我覺得係應該炒嘢嘅。炒嘢咁又都幾好。咁即係話我哋其實可以直接即係當一個炒鑊，去炒完直接去燜都唔錯。係。係啦，咁呢個 size 我都幾中意。咁呢個咧，睇下先嗰個有寫嘅，係26 cm 呢個。26 cm 呢個我都覺得唔錯，因為點解咧？即係例如可能你煎魚啊，成條魚都放到。成條魚啊，有啲人就中意煎魚直接燜啊。因為有時我哋中意咧放煎完，跟住放啲瓜落去，跟住之後整完就一煲上埋。即係係咪即係我有一輪成日聽到人講無水蒸嘅？係，我成日真係聽得多。係啊，我試過。係好正。好正，係啊，真係好正，因為佢呢個真係原汁原味。咁好啦，咁我哋不如咁啦，我哋就去下一個產品啦，係咪？好啦，但係下一個產品之前，我哋要話俾大家聽，呢個價錢幾多錢先得㗎？係啦，咁我哋咧呢個顏色咧，首先好靚啦，係咪？呢個好夜鷹粉，呢個顏色真係好正。係啦，咁佢就26 cm 嘅夜鷹粉，係多用過啦。咁好啦，嗱鐵煲呢啲應該唔會。邊度做啊？會唔會係中國做㗎？梗係唔會啦，呢度有寫㗎嘛。嗱，大家觀眾大家睇到啦，邊度做先？呢度原裝法國 ，Made in France 嘅。原裝法國做嘅，應該就3000零蚊，平時買應該差唔多啦。係咯。呢個
原價咧，我哋要3799嘅。係。好啦，今日直播優惠價，咁我都唔賣關子啦。好。直播優惠價1488。1488。有冇錯啊？有冇錯咗啊？唔係嘛？雙耳窩1488。我諗應該係啦。哇！後台嘅同事同我哋講1488啦，1488。啱嘅朋友嗱，買呢個直接加購物車。係啦，可以等埋其他產品先。嗱，如果大家咧想攞多把3個刀，可以分2張單落單，咁買滿2張單都係超過1000蚊咧，我哋分別都會送2把水果刀。係，水果刀再出場啦，睇下買滿1000蚊就會有水果刀送埋俾你㗎啦。好啦，咁好啦，頭先我哋介紹咗一個Chistera 啦，即係個扁身嘅刀。不如咁啦，我而家想介紹一下，我哋最傳統 Stoop 嘅鑄鐵鍋。係啦，呢個傳統鍋我有用過。嗱，因為點解我要詳細啲咁同大家講咧？因為其實好多朋友咧，用開嘅朋友就知啦，未用開嘅朋友仔咧，我哋都想介紹多啲俾大家知嘅。係啦，好咁啊，攞唔攞到？攞到。好啦，咁我介紹一下呢個煲啦。嗱，咁我哋咧品牌 Stoop 啦，其實呢一隻型咧高身，我哋就稱呼去做簡單啲嘅一個煲型啦。係啦，咁其實優點係啲乜嘢咧？其實好多客人咧，因為啲骨好重，冇錯，呢個就係佢優點。佢優點咧就係煲蓋同煲身係差唔多重。咁所以咧個煲越大，個蓋就會越重。係啦，咁個優點係乜嘢咧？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咧？我哋以前煮嘢嘅時候咧，好多時咧都係可能煮到咁上下加水，吸翻個蓋，煮到咁上下加水，咁啊如此類推，我哋會不停做呢一個動作。點解咧？就因為個蓋咧輕啊，啲蒸氣走晒。係啦，當你個蓋輕嘅時候咧，咁有咩情況？就好似阿平啱啱講啦，水蒸氣會流失咗，咁自然水分就會少咗啦。咁點解我哋要設計到煲蓋煲身差唔多重，就係將煲裡面嘅水分、水蒸氣收翻喺裡面。變相嚟講，你唔需要額外加水分，做咗一個原汁原味嘅效果啦。咁重點就係乜嘢咧？頭先我哋又介紹過個叫 Chistera 啦，係啦，大家而家見到呢個小圓點，咁呢個咧就係我哋 Stoop 攞咗專利設計，就叫自循環水珠專利設計。咁我哋優點係啲乜嘢咧？當你煮食嘅過程，熱空氣向上升，佢唔夠力推得開個蓋，水蒸氣咧好似落雨咁，好平均落翻啲食物度。咁所以當你煮食嘅過程咧，食物好平均吸收翻啲水分，令到佢即係吸收水分咧會好均勻。咁另外咧，你會見到呢個煲咧比較高身啲啦。咁我哋除咗話做啲燜煮之外，可以做啲湯汁比較多嘅食物啦。重點就係乜嘢咧？重點就係因為頭先介紹過啦，佢一個鑄鐵，成個都係鑄鐵嚟。手柄嚟講咧就一體成型。煲蓋呢個手柄咧係做咗一個金屬嘅。所以咧，除咗我哋平日煮食咧，可以喺明火、電磁爐。如果你有需要嘅話咧，成個煲連蓋連手柄可以直接放入焗爐。咁同埋個優點係乜嘢咧？因為成個鑄鐵佢受熱非常均勻嘅。咁所以我哋基本上煮食係完全唔需要大火，做到一個節能嘅效果。基本上咧，我哋中火煮食，滾起咗，中小火或者小火去烹煮就可以。咁就另外一個原理就係因為佢夠密封。夠全氣，咁所以當我哋煮食嘅時候咧，其實時間亦都會快咗。咁另外有個特點未同大家講，頭先我哋都有介紹過啦，呢個叫椰煙粉嘅顏色。咁咧好多客人咧可能見到嘅時候就以為哇，你會唔會係有啲咩焗到漆啊等等，或者裡面會唔會有啲易結塗層啊咁啊都講翻俾大家聽啦。大家因為傳統嘅鐵煲，大家遇到啲咩困難咧？就係話好容易生鏽，因為點解鐵外露啊有水分啊。咁但係我哋呢個優點就係大家會見到黑色嘅部分，同埋外面有顏色嘅部分。先唔好誤會咗，因為好多人咧見到黑色咧就會以為啲易結塗層。咁但係易結塗層係好方便嘅，因為點解咧？你唔黐底，咁但係用得耐始終會有個損耗啦，可能會花啊，甚至甩啊，甚至可能喺煮食嘅過程釋放啲致癌物質。咁但係 Stoop 就唔係啦，因為就喺講到佢呢個琺瑯瓷，佢完全唔係嗰啲唔黐底嘅塗層，佢亦都唔係幫你做唔黐底嘅。咁佢最主要幫你做啲乜嘢咧？就係當你煮食嘅過程，或者我哋去保養嘅過程，令到個煲，因為有個琺瑯瓷保護咗，內外都有啦。咁變相我哋煮食嘅時候咧，佢
煮完食物，第一可以煮啲酸性嘅食物啦。第二，當你煮完食物之後，佢保養嘅煲嘅話，就冇咁容易生鏽，更加衞生容易打理。係啦，咁頭先都有講過啦，我哋基本上煲型或者扁身呢啲雙耳鍋、多用鍋，其實物料基本上係一樣嘅。咁所以咧，基本上如果我個煲多用鍋可以做煎炒嘅，其實我哋呢個煲型嘅煲都可以嘅。係啦，咁當然啦，咁啊視乎翻你可能需要個大細啊等等，我哋會做一個唔同嘅食物啦。係啦，咁好啦，咁啊都介紹翻頭先啱啱都介紹咗我哋呢個即係詳盡咁介紹咗啦，都唔咁悶啊。係啦，咁我話俾大家聽，啱啱我介紹嗰個尺寸啊。係啦，咁我哋啱啱介紹嘅尺寸，阿平你可以話俾大家聽。我知呢個，因為你頭先講咗。係。嗱，呢個打開個煲蓋就會見到，呢個就係20 cm。20 cm，呢個 size 好似我聽你講你都有用開喎。係啊，其實呢個 size 我有用開嘅，因為20 cm 咧好多時咧，有時放咗工咧，翻屋企會煮飯。係。咁跟住之後就會攞20 cm 嚟整下啲瑞士雞翼啊、滷水雞翼咁樣。你好似放工都幾會煮嘢食喎？少少啦，係少少啦，但係即係全靠呢個煲令到我快啲。係啦。你又會唔會覺得係味道係唔一樣？唔一樣嘅，其實就真係，因為其實佢唔會走水。係。因為頭先你所講啦，你加嘢落去嘅時候，就算加唔使攤下咁多水嘅，我平時都係咧覆蓋咗啲食材，跟住之後就開個滾咗之後較翻細火。咁其實都好方便。好方便，滾起較翻細火，咁上下就熄咗火去。咁因為佢鐵啊嘛，頭先你講，所以佢個傳氣好好啊。係啊，所以我燜嘢嘅時候咧，其實唔需要燜好耐時間。即係因為我哋想講個時間會快啲。係啦。同埋咧，我覺得咧呢個咧，除咗你頭先講話咩整瑞士雞翼，係啦，瑞士雞翼㗎。因為我記得咧，我哋嗰陣時咧整嗰個節瓜。節瓜啊嘛，節瓜排骨啊嗰啲啊嘛，係啦。節瓜排骨湯其實咧，大家唔好諗住可能滾湯，即係以前啲人可能成日都要煲湯啊。係啊。咁但係例如你話呢啲 size 嘅煲，其實有時2個人翻屋企，或者2、3個人咧，即係可能真係唔想話。煮咁多嘢，其實我自己嗰陣時就同阿平都試過啦。其實我哋真係好簡單嘅啫。其實純粹買啲可能一字牌，即係可能放工咧，即係你唔好去街市啊，去超市有冰鮮嘅一字牌。其實我哋洗乾淨，揾啲鹽可能醃佢20分鐘，跟住沖水，跟住直接放啲排骨啊，放啲節瓜，因為切2片薑，咁啊細火煮佢20分鐘度，咁你又沖涼或者做少少家務，咁其實就可以一鍋，大家可能飲碗湯，食嚿肉食嚿瓜已經就 O K 啦。飽晒。係啊，即係你又健康啦，即係你放工可能半個鐘頭唔需要已經可以做到。咁當然啦，如果你話真係會人多或者需要煮好多，咁就呢個 size 就可能未必夠啦。係啦，咁好啦，咁如果大家唔夠嘅話，唔緊要啊，我轉頭話俾大家聽。話咩俾大家聽都話，先話俾大家聽。你頭先講咁好用呢個 size 嘅電視，呢個 size 嗱，我屋企頭先講咗屋企有噶嘛。係，冇錯。嗱，我嗰陣時買幾錢？唉，慘，1699啊！我1699，你都好有錢。我唔係好有錢啊，係我見特價啫。冇錯，因為我哋一般咧，其實喺百貨公司咧，其實買一個20 cm 嘅煲，應該咁講，其實一個鑄鐵煲就咁講啦。好似闊身雙耳喎，其實呢3000零蚊，因為你始終去到26 cm 啊。係啊。咁其實好似20 cm 一般，我哋喺百貨公司2000幾咯。係啦，標準價都要2799。係。咁當你買嗰陣時，你上次買咧，即係可能做咗一輪啦，其實都1699係咪？係咯，冇錯啊，係咪先？冇錯。咁因為我哋直播價，你唔係低於呢個價錢啊嘛？冇辦法，因為我哋都要回饋翻俾我哋啲粉絲。好，直播間。係啦，咁我哋咧直播優惠價，今次即係你唔買，其實真係一定會後悔，因為點解咧？啲人成日話咩啊？你買貴咗唔緊要。係啊。溝翻淡啊！係明白嘅，我都明白呢個道理嘅。因為頭先你都講，因為我哋想講啦，你又可能整瑞士雞翼啦。係啊。咁我哋可能又真係，可能嗰日真係比較肚餓啲啊，整個湯咁呢個嗱唔嫌多嘅，因為其實好老實講，我屋企有，但係如果你低於呢個價錢，我突然間真係要加落購物車。即係你都要溝翻淡。係因為我煲仔飯。OK。好啦，咁好啦，咁我哋都唔賣關子啦。咁頭先講啦，平日你買，上次你買1699係咪？係啊，1699。咁今次咧，我哋直播優惠價，嘟，唔係嘛？1188。1188。哦，no。
好啦，要擺落購物車先。你真係要擺落購物車，記得大家買呢個已經即時享有我哋送貨服務，同埋送一把水果刀。係啦，咁啊大家記得即時擺落購物車先啦。咁頭先我都講啦，通常呢個 size 係2-3個人用啦。係啊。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喎，我即係可能4-5個人啦。同埋有時呢啲 size 可能放唔到隻雞啊，又或者可能放唔到多肉。係啊，有冇第二啲大？咁我哋咧今次又介紹個大 size 俾大家啦。係啦，有細嘅。哇！呢個都 OK 喎。冇錯。嗱呢個咧就係我哋叫做你個顏色都係有啲比較粉色系嘅。係。咁呢個咧就係26 cm。26 cm。係啦，咁26 cm 呢個有幾大咧？就5.25公升。哦，呢個可以煲湯喎呢個。係啦，呢個真係講係煲老火湯啊，或者你原隻雞去燜啊，甚至你話即係可能即係頭先講啦，你放工翻去想簡單啲一煲過，可能做啲無水海鮮鍋啊，係啦，咁呢個 size 係非常適合大家啦。好，咁呢個咧我哋都話呢個真係越大就一定係有啲重啦，咁所以佢呢個真係非常全氣。記得大家，如果你烹煮食物水分好多，千祈唔好落咁多水，如果否則咧，你會覺得點解煮到咁多水水汪汪啊？好啦，咁我哋都唔賣關子啦。呢個26啊，26 cm 冇錯。好啦，咁我哋咧頭先講啦，淨係一個20 cm，其實我哋原價都要2790。係啊，你頭先特價1188。1188係啦，咁當然啦，呢個去到26 cm，其實我哋平日賣要幾多錢咧？4299。好，今日我哋直播優惠價幾多錢？直播優惠價就1788。係啦，C8嘅1788啊，直播優惠價。當然啦，如果大家頭先睇中咗20 cm，唔好諗住我即係得2個人，即係26 cm 唔啱用。因為如果你話即係覺得我想煲埋老火湯或者整成隻雞，咁真係可以考慮一個26 cm 同20 cm 各一個。係，呢個真係嘅，因為大就攞嚟煲湯，細嘅攞嚟燜嘢啊、煮下飯啊都得。又或者可能要埋呢一個，可以做埋煎炒。係啦，咁其實，所以我哋今次咧設計呢個 live 裏面嘅產品咧，其實係基本上對大家嚟講係冇重複嘅。係冇重複。因為你有細煲、大煲，有個煎炒喎。頭先我哋都講咗啦，咪可以做啲無水嘅食物嘅。係啊。係啦，咁因為咧有時你話嗰個雙繞喎，我哋介紹雙繞喎。係。即係如果你可能整條魚細啲 OK。係因為始終佢26 cm，你頭先講。係啦，26 cm。係啦。咁變相嚟講，如果你話蒸2個人，即係整條細，可能1斤到嘅倉魚啊。咁或者可能即係啲嗰啲叫咩啊？紅衫啊都 OK 嘅。咁但係可能有啲人想整啲可能烏頭啊、鱸魚啊。咁呢個就呢啲 size 就唔得啦。係啦，咁我咧今次咧會介紹一個。呢個好靚喎，呢個。係啦，呢個特別少少嘅。大家咧會見到個蓋咧有條魚啊，見唔見得？魚形。係。見唔見得？見到。咁呢個就特別少少啦。咁咧佢其實設計咧就係一個橢圓形，矮身啲嘅。咁呢個係啲乜嘢咧？就係話方便翻有啲客人咧中意。整完直接上台。哦，係啊。包括係乜嘢咧？因為其實佢材質全部一樣㗎嘛。咁你可以做一啲煎魚又得啦，無水蒸魚又得啦，或者有啲客人咧，即係唔同地即係國家嘅菜式都中意整嘅。可能整啲明爐烤魚啊，即係泰國嗰啲咧。啊，係。或者呢個 size 咪啱咯，因為佢橢圓。冇錯，啲人中意北上啊。係啊。咁咪好中意食嗰啲咩嗰啲叫咩啊？烤魚係烤魚咁樣，係啦。咁呢啲咧就方便你直接上個爐度熱住食咁樣。熱或者一煲上埋台呢啲都幾好嘅。或者如果有焗爐咧，係啊，呢個係啊。如果焗爐啱嘅話，呢啲就成個放入去焗完之後，成個攞翻出嚟。係啦，因為佢直徑啦，頭先講咗啦，佢其實你見到佢都設計有魚樣啊。咁其實就個優點就話，即係你特別長嘅嘢比較方便啦。咁呢個其實講直徑係33 cm。33 cm。係啦。咁好啦，咁呢個我哋都快啲話。但係呢個放入焗爐咧，呢啲位你頭先講啦，鑄鐵嚟㗎嘛，呢啲位都會熱嘅，非常熱，辣手嘅。咁但係因為如果唔熱冇辦法，如果唔熱你就入唔到焗爐。係啦，咁我哋不如咁啦，我哋都事不宜遲啦。頭先我哋介紹咗3個鑄鐵鍋，咁呢個咧頭先都講啦，因為始終你去到呢啲直徑啦，可能20幾30幾咧，其實都4000幾蚊嘅。係。啊，你今日直播優惠價。直播優惠價。係1688，直播優惠價1688，呢個就係 C9嘅1688嚇，直播優惠價嚇。好啦，咁我哋咧鑄鐵產品介紹咗4款啦，咁我哋介紹多1款俾大家。好，我見到有一個好特別嘅。係啦，因為頭先我哋講嗰啲係真係唔同功用嘅。係啊。而家介紹呢個都係唔同功用嘅喎。有咩用啊？好，大家望一望先。呢個
咦？呢個好似煎扒咁樣嘅。誒冇錯啦。果然真係放工有煮嘅嘢啊！都話我有煮嘅嘢嘅咧。咁呢一個咧，我哋叫做都係鑄鐵嘅，我哋叫烤盤啦，或者有啲人叫佢做 grill 啦。因為其實呢個嘅特點就係咧，大家會見到首先啦，佢冇咗個手柄嘅，係啦。咁其實佢係唔係冇，佢將佢接咗。咁呢個優點就係乜嘢咧？就係方便翻有啲客人咧，即係收藏啦。因為我哋當然有好多唔同款式。有啲可能圓角柄，咁呢個摺疊式嘅柄咧，我呢個慳位好多，慳位好多。咁因為點解咧？佢方便翻咧，有啲客人可能收藏啦，甚至咧，因為頭先我哋講咗，我哋任何爐做都得㗎嘛。有啲客人如果需要入焗爐咧，佢呢個咧，呢個唔入得焗爐㗎。嗱，如果你連埋呢個隻膠手柄都唔得嘅。但係咧，頭先我話佢係可摺式嘅。係啊。咁你當佢摺埋之後咧，你將佢褪埋一邊咧，其實佢一個可以插到呢個手柄出嚟嘅。咁啊，點解要咁樣做咧？因為呢個烤盤我哋平日好多時就煎下肉啦，可能煎下扒啊、肉類啦。因為點解咧？佢優點就有啲蝦紋。我知蝦紋做咩？有咩好處？鎖住啲肉汁係咪？你話靚添。唔係靚啊！鎖住啲肉汁係咪？冇錯。鎖住肉汁之餘咧，因為其實而家我講下好一啲優質嘅生活啊嘛。係啊。有啲好多人會買啲靚少少嘅扒，唔一定係出街食。如果有呢塊我就即係買咗呢個我就唔出街食啦，喺屋企煮啊。點解你會覺得你會係咁樣做咧？因為佢呢個嗱，平時喺出邊食有幾百蚊，但係又唔係好靚嘅，係啦。但係如果你自己買啲靚嘅翻去嘅，你要幾熟就幾熟，幾生就幾生，一煲就已經夠。同埋鐵嘅味道係咪應該有？會好好食㗎，真係。好好食。係啊，好好食嘅。因為我就中意食豬，有冇人整豬咧？豬啊，豬係咯，你下次試下整豬。我覺得幾好啊！頭先你講咗話豬都唔錯嘅話，因為點解咧？頭先我咪可以拆呢個病嘅。係啊。咁咧，我覺得咧有個好處就係豬咧一定要熟晒啊嘛。而家一定要全熟啦。係啊。咁我咪可以煎完就先就係話煎完，因為你唔可以唔熟嘛。係啊。咁我煎完直接放焗爐都得喎。係啊。咁你咪全部熟晒咯？呢個你而家你最緊要就係你拆咗個手柄啊嘛。係啊。呢個幾好喎！呢個真係。咁即係話，如果唔拆手柄就即係普通。純粹係明火電磁爐。好正喎呢個。係啊，所以就呢個你有冇興趣買翻個？等間直播。係喎，頭先你哋加咗購物車未啊啲嘢？我就等間加嘅，係啦。多謝支持。係，梗係啦，梗係支持。咁你當然咧，多謝你啊萍姐。好，咁好啦，咁我哋裝翻啲手柄好簡單嘅啫，將佢喺一個接合式嘅位置，擺完一邊落去，直接放入去咁就可以。咁方便喎真係，即係扣完呢一邊，係啦，褪咗一邊再跟住再褪呢邊。OK，好。咁好啦，咁都講埋呢個幾多錢先？直播優惠價咧，因為呢啲享受生活啊嘛，係咪？係啊。咁其實一啲都唔貴嘅。咁平日咧，我哋咧標準價咧就1499。1400。咁我幫我揸住。可以。係。咁我哋今日咧。直播優惠價1499，係直播優惠價。我哋今次回饋俾顧客，係幾多錢先？全部都唔需要半價，低於半價。幾多錢啊？好啦，728蚊。728蚊。728蚊。嗱，記得有興趣嘅朋友喺呢度下邊，熒幕下邊有條 link， 記得入去 www.spring.com.hk， 係啦，先加入購物車，有啲咩可以一路加，最後我哋直播之後落貨可以再俾錢嘅。係啦。咁好啦，咁我哋頭先介紹咗5款鑄鐵產品，係啊，鑄鐵鍋介紹咗5款，係啦，都介紹咗5款嘅刀具啦。係，但係我見到你收埋嗰啲嘢。係啦，咁點解要收埋？係啊。咁因為呢啲咧，頭先講咗，我哋其實煮嘢食咧，除咗係即係享受啦，係啦，即係要享受啊嘛。咁其實你食嘅過程都要好靚，即係咧有時招呼客人。係啦，同埋你都要吸引眼球，你先會想睇下究竟裡面啲嘢又如何咧？係啦，同埋煮得開心啲啦。冇錯啦。咁我哋今次咧就一次過同大家介紹啦。咁我哋就設計咗。咦？呢啲幾個好得意喎！冇錯啦。咁我哋有啲咩動物咧？嗱，有雞啦有雞啦，有魚啦，有牛啦。係呢個係呢個咧就特別少少啦。呢一個咧就係配合翻我哋今年馬年，係設計咗一個馬嘅手柄。係啦，咁呢個就同我哋頭先個煲嘅手柄有咩唔一樣咧？頭先我哋煲嗰個壁咧，其實可以扭落嚟嘅。係啦，咁一個細 size。係啦，咁其實你扭都好簡單嘅啫。我試一試好唔好？需唔需要特別螺絲批？我覺得唔需要嘅。我試下撳住呢個位。
唔緊要，呢個頭先可能我扭完比較緊。OK， 咁你試下。你音樂嘅 OK， 呢個簡單嘅啫。幫你撳住你落地。係。你試下。你試啊。我試。哦，得 OK。頭先嗰個係用螺絲批扭過嘅，我明白。好，呢個就咁樣扭。係啦，咁你就直接換上你中意嘅唔同動物形狀。哦，呢個咁樣就扭咗啦，但係記得撳住個螺絲先。咁係啦，係啊，撳住啦。咁啊好啦，頭先我哋講啦，一般我平日嗰啲手柄就係一啲一般金屬啦。係。如果動物造型呢啲咧，就會係不鏽鋼嚟嘅。係。有4款。係啊。好，咁我話翻俾大家聽個直播優惠價啦。好啦，即係呢個可以到時候換埋啦。係啦，大家如果可能真係買唔夠1000蚊嘅朋友，可以加埋呢個 lock 啦。嗱，如果雞咧，呢一個雞手柄咧個直播優惠價就188蚊。係188蚊。係啦，如果魚手柄咧，亦都係188蚊。哦，又係188蚊。冇錯，咁啊我哋都即係等大家都可以多啲選擇，或者之前買咗你 Studio 煲嘅客都可以，係咪都可以買翻？可以買翻嘅。咁另外牛手柄都係199。OK， 牛都係188。我哋呢個今年嘅馬年手柄都係188。係啦，咁就4款手柄。咁啱啱好我哋有4款嘅煲。啱啱好咯，一人一個喎。係啦，同埋呢個魚。呢個魚有個魚可以擺喺呢個魚度，係啦，魚配魚，即係你會覺得真係特別開心咁樣啦。好啦，咁我都唔阻大家啦。係，咁我哋不如同大家重溫下先，重溫下我哋今日嘅 live 啦。OK。咁我哋講翻啦，我哋第一個產品就係 Twin Pond 嘅菜刀廚刀套裝2件。係啦。係。咁直播優惠價就係298。係298嚇，直播優惠價298。好，咁而家一次過我哋講翻個龍刀啦。係龍刀。好，咁我哋一次。好，3款。好，直播優惠價3款，有果刀、多用途刀同埋呢個軍刀。係啦，西式廚刀3款。好。咁價錢講咗，係啦，就係分別就528、568同埋628。好啦，咁另外就係頭先介紹過呢個啦，刀咗套裝11件。係啦，咁有3把刀啦，一個直膠鑊鏟啦，同埋6對筷子，連埋個咗888蚊。好，跟住之後就係另外就係 Stub 啦，Stub 嘅26cm 先。OK， 26cm 出場。係雙耳喎。係。就係直播價1488。好，再嚟一個就係20cm， 1188 20cm 1188。好嚟啦，另外一個26cm 1788 26cm。咁另外呢個橢圓形嘅魚盤係魚盤之後幾多？1188。係，跟住另外就係呢個標 pad。係啦，敲盤。呢個就係直播優惠價728蚊。728。咁另外就最後就係我哋呢4款嘅動物造型嘅把手，都係188蚊一款。188蚊一款。係啦。好，咁再同大家講一講啦，記得今日買滿1000蚊。係。咁有咩嘢？有免費送。係啦，有免費送同埋水果刀，記得啊！買滿1000蚊係有把水果刀嘅。係啦，記得下邊呢度有條 link，係啦 ，sweetlink.com.hk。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記得加入你哋嘅購物車，跟住盡快俾錢啦。係啦，我哋今日嘅直播差唔多時間啦噃。係啦，下次再見啦。好，拜拜大家。